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哋咧一定要彈出個二音咧，先有啲咧比較深情啲或者糾結啲嘅感覺出嚟嘅。咁我哋咧試下彈一彈呢一首歌咧，就係十架的愛啦。咁咧佢第一個 chord 咧，佢就係 D chord 嚟嘅。咁佢本身係 D major 啦，咁所以有兩個 sharp 咧 ，F sharp 同埋 C sharp。咁我哋咧就彈係 D F sharp A 呢個。咁我哋就彈135音，就係彈呢個 D major 啦。咁我哋咧二音嘅意思咧，即係 Do Re Re 就呢個啦。我哋咧彈出呢一個 Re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能夠帶動一個比較糾結啲啦，好似咧唔係一杯清水嘅，有少少混濁咁樣啦，有啲味道出到嚟嘅。你聽下咯喎，就咁 D major， 同你彈1、2、3音一齊嘅，完全唔一樣噶。因為咧佢呢兩個音咧，好似有少少撞撞地嘅感覺嘅，咁樣震震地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你想彈得有味道嘅話咧，基本上都不能有缺少噶啦。咁我就用咗呢一首歌嘅做一個例子啦。第一個 chord 咧，佢好特別，佢係用咗咧D chord， 然之後咧就 base on F sharp 嘅。咁所以咧左手咧就係彈 F sharp 啦，再彈 D 咁樣嘅。咁啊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如果咧你個 base 唔係用翻自己一 chord 呢個 D 呢個 base 咁樣彈嘅話，會出現咩效果咧？就係好似咧，硬係隻腳唔係好掂到地咁樣咯，好似係唔係好完整咁樣嘅感覺啦。咁好似爭咁啲嘢，或者好似寂寞啲咁樣，唔係咁陽光 feel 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跟住啲 bass 彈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唔同嘅味道出嚟噶啦。好，第一個咯喎。好啦，至於右手我哋點樣彈咧？右手咧，我哋如果彈1、2、3音，即係我哋要有個二音啦，咁我哋就會彈成1、2、3咁樣咯。咁所以最簡單嘅彈法就係呢個啦，呢個。咁我哋咧由最簡單嘅開始咧，就係一個小節咧，一個 chord 咁就係彈一下啫。好啦，如果咧我哋跟住譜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咁佢係點樣咧？佢就係呢個嚟嘅。咁你彈你呢個咧，你唔好俾佢嚇親先，因為咧我哋見到咧有 E、F sharp、A 同埋 D 啦，其實佢係咁樣嘅，佢係咁樣嘅啫。即係我哋平時彈開嗰個1、3、5嘅啫，幫佢加咗個8度咁樣咯，好普通嘅。然之後咧呢個咧佢呢個因為左手已經彈咗啦嘛，佢加個二音俾佢就咁樣啦。只不過係咁啫，得唔得？我哋嚟一次咯喎 ，D major 轉二音就係咁樣咯。OK， 咁啊練下佢啦。咁你套用下一個和弦，如果係 G 嘅話，你可以點啊 ？G 咪咁樣咯，係咪？咁二音彈邊啊？一手指移動過去。咁就已經完成咗噶啦，得唔得啊？咁同埋記唔記得我哋最簡單個版本係咩啊？彈1、2、3音就係最簡單噶啦，1、2、3 G major、D major 1、2、3 C major 1、2、3，已經有呢個效果噶啦。最簡單啲咧就係彈一音同二音嘅啫，睇住咯喎 ，C major 呢個啦，1、2音就係咁樣咯。已經有效果噶啦，跟住如果 D major 啦，1、2音，係啦，你中意你就彈1、2、3啦，1、2、5啦，係啦，或者好似頭先嗰度啦，係咪2、3、5、8 ？OK， 第一個 chord 就係咁樣，好，完成咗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第二個咧就係 G major 7，咁 G major 7咧，我哋先彈咗個 G 先，跟住。Major 7就係 G 向前數1個半度啊嘛，就呢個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咁嘅啫，非常之簡單。咁佢呢個譜裏面咧，佢就係揀咗咧就係7音同埋3音。咁所以咧左手就全部都158啦，你當158。咁啊就係咁咯。好，彈完啦。跟住咧佢去到第3拍嘅時候咧，佢加咗一個咁樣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呢個就係二音咯，見唔見啊？呢個二音，因為咁樣啦，1、2、3呢個二啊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咁樣彈啦，就係首先咧
G major 7咁樣啦，彈咗落去，跟住你彈1、2、3，可以嘅呢個可以，或者彈跟住彈1、2，係又得啦，或者係咁樣都得，呢個就2、5啦。好啦，咁佢呢個變化係咩咧？就係彈咗個 G major 7先，跟住佢就彈咗呢個2、7，就係咁嘅原理啦。咁所以我哋記住咗呢一個原理嘅話咧，我哋係可以彈2、3、2、5、2、7、2、8都得嘅，咁就變咗係咁啦。跟住呢個就係2、5啦。呢個咧就係2、7啦。好啦，咁你已經咁樣彈得出嘅話咧，成件事已經唔一樣噶啦。跟住再彈埋 B minor 啦喎，佢就彈呢個嘅。咁其實你心水清嘅同學仔，你學咗呢個咪即係咩啊？2音啦，唔係呢個唔係2音，呢個7音啦，係咪啊？7音。咁佢就係彈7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彈呢個7、8咁樣啦，或者1啦，跟住呢個3咁樣。咁如果我用左手彈嘅話，我就彈1、5、7咁樣，1、5、7。咁右手咧彈1、3，一樣嘅啫，指法嘅問題嘅啫。好啦 ，A based on C sharp 咁樣，咁啊 C sharp 啦，咁啊呢個係3音，呢個1音啦，跟住轉咗過嚟，呢個係咩啊？2咯，2、5咯，係咪啊？即係我頭先講咗咧，你可以彈2、5，可以彈咩啊？2、7，可以彈2、8，可以彈2、3，咁你就自己咧就試下去運用下咁樣，總之有個2音就已經 OK 嘅，跟住再嚟咯喎 ，D based on F sharp， 嗱呢個咪就係頭先所講啦，係咪？1、2、3音咯，彈落去咯。嗱人哋嗰份譜都係咁樣寫啊，咁所以啱晒啦，基本上。好啦，跟住就去到G major 7啦。又係咁樣啦，咁你今次有呢個3音嘅，咁但係低音你就唔好咁樣彈咯喎，咁樣，因為通常低音咧你彈3音咧好嘈啊，聽起上嚟個感覺咧好嘈係嘛？如果你 C 嘅話咧好大聲啊，咁我哋就少啲。但係如果你彈高音啲嘅話就 OK 嘅，即係如果你彈呢個位都可以，你彈 G 嘅話都 OK 啦，咁樣咯，明唔明啊？咁人哋就呢度啦，最後就 B minor。跟住之後咧，就係、去翻A 呢個 chord 啦，一模一樣嘅啫。咁聽起嚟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我哋聽一聽佢咯喎，一開始啦。請被你絕望2、3、4。OK， 咁樣咯，咁你會見到咧，佢真係就咁彈一下嘅啫，冇啲複雜嘢，咩 broken chord 嗰啲全部都冇嘅。但係咧，佢肯定唔係呢款咁，佢唔係呢一款咯，咁所以就會有個 feel 喺度咯。咁大家試下運用下你個2音先咯。最簡單，仲記唔記得啊？第一步係咩啊？就彈咗1、2、3先咯。你知道咗個2音喺邊度先啦。如果 C major 就係咁啦，1、2、3。D major 1、2、3。G major 1、2、3。OK， 當你呢一度起動得到啦，咁到時你先轉其他嘅轉位咁樣咯，就會好好多咯。咁再加上就算你將你而家彈到呢一個譜咧，你移嗰8度其實都同樣一個效果㗎。你聽起上嚟會點啊？就係咁啊。聽起上嚟就會再係
清泉啲咁樣咯，好似咁你就自己運用下中音同高音咁樣咯。咁咧呢個簡單嘅 exercise 咧，二音嘅練習咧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咁大家加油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中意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嘅頻道同埋 share 俾更多人認識啦。我哋再講啦，拜拜。